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Joseph，歡迎收睇 Eno Live Channel。今日咧約咗阿大舅啦，由美孚跑去屯門。今日咧試下新路，睇下咧今日有咩新嘅發現。話咁快已經到咗啦。早晨，早晨，咁我哋美孚出發去到屯門，我哋試下去行下葵涌公園一路。哇！大路得咁遠，係咯，咁啊全長28公里，揸下最後一個比較長嘅課表。考凍啊！考凍啊！今日等出嚟得8度啊，睇見。一開波就美孚公園開始跑起，係咪美孚公園嚟㗎？荔枝角公園，荔枝角公園。朝頭早都好多人晨運啊！方法好啊，得10度咋，凍到嘔啊！我哋經過迎輝台上荔景山，九華景村。你喺度不停講嘢，不停喺度跑得快啫。點埋點埋入去啊？一陣上去有啲太陽就會好啲，而家有啲凍。跑下已經到葵涌醫院啦，上面就係瑪嘉烈醫院。哇！咁快上到荔景啦，落景樓。咁你今次揸咪諗住咩成績啊430， 430，係咁保守。唔保守啦。佢唔痛唔抽筋，已經好好啦。但係冇之前抽咁多啦，而家係咪啊？感覺但我都係抽嗰啲嚟㗎。咁我唔抽，準備跑落山啦。過咗荔景，我哋落山啦，而家。學車路，然之後應該咧經過葵芳之後入去葵涌公園。因為我帶你去葵青劇院側邊嘅天橋，跑過去葵涌公園，然之後喺翻荃灣海濱屠房嗰邊嘅道路落翻去，好，然之後去翻海濱，再入去屯門，就咁啦。睇下葵涌公園嗰度新開，睇下逛下啦，又可以放下飛機，係啊，又可以放下飛機。嗰度啲設施好似好正，不過一忽仔嘅啫，係啊。咁啊，經過隧道，咁啊跑去葵青劇院側邊條行啲橋上翻去，就穿過一條好長嘅橋就到㗎啦。後面係一座老金店。係啦。俾你講一講，我想去睇隻錶都冇撳住，個心嚟一嚟啊！啱啱上次我跑嗰陣時候，你知我哋中意儲里數㗎嘛？哦，不過原來隻加棉佬撳唔到，冇1公里，所以點解上次啱啱跑過19，隻 Apple Watch 係20，就因為咁嘅原因啦。咁啊，到咗葵青劇院側邊啦，咁啊，前面有一條好長嘅橋嘅，咁我哋沿住條橋，咁啊。跑過去就去到葵涌公園嘅入口啦。我準備去到兩分叉，一邊咧就係落去運動場，另外一邊咧就過去葵涌公園。咁我哋就直跑過去，咁啊去到
橋尾咧就應該係個入口嚟嘅。咁啊，準備又去到橋尾，有個分叉口，咁我哋就向山嗰邊去跑啦，即係右手邊。咁啊，上少少橋就到咗對面㗎啦。其實咧嗰邊呢條橋咧都過到嘅，但係嗰個入口咧唔知開咗未，所以就冇嗰邊行。咁啊，就快到橋尾。呢度咧以前我住葵城咧，有個過嚟玩過嘅，但係嗰陣時候咧未正式開嘅，得個中間個窿有個 park 咯。佢而家就去到近住哦，醉酒灣嗰邊就開咗公園，咁啊直上入去公園。咁一條路咧，好似咧都未整好嘅，打開晒啲渠蓋。咁啊，唔知係咪因為喺見網上面睇見啲人講咧，其實咧個公園咧主要設施咧都喺醉酒灣嗰邊嘅。咁咧，如果跑上嚟咧，都可能咧都要圍翻以前係垃圾山嚟噶嘛嘅頂個圈，跑一個圈先過到嗰邊。咁呢條 S 路 ，S 上係個中間嗰個最頂嗰個垃圾山嘅頂，好似唔係咁好叫垃圾山。係啊，之前堆填區嚟㗎，係啊。然之後因為沼氣，所以一直冇開。其實呢啲路已經鋪好多年㗎啦。咁呢啲燈啊，新加㗎啦，應該睇咁白雪雪。唉，冇氣啊！咩路嚟呢條？練下斜路啦，上到嚟㗎啦，葵涌公園中間嗰個大圈。咁我哋唔跑一圈啊，純粹咧繞條邊過翻去醉酒灣，睇下嗰邊啲設施。咁啊，由朝頭早7點開到夜晚11點，不過夜晚可能比較靜啊，嚟嗰時都要小心。原來啲指示咧都指到你去要行入邊，中間塊地係有人打嗰啲板球啊，應該係。咁我落翻去葵涌公園。有冇咁傻氣㗎？喪晒氣啦已經。咁啊，一條好大嘅斜路落翻去啦。咁啊，經過地鐵嘅港鐵嘅路軌啦嘅底下，穿過咗咧，應該呢條路軌咧就去翻麗景嗰邊嘅。咁啊，跑到呢度咧，前面啲路咧係感覺新好多噶啦，係比較乾淨，冇咁多歷史嘅痕跡。好，呢個正式個入口啦，應該話另外一個閘啦。咁呢度好明顯啲磚係鋪過晒，側邊啲花槽打理過。咁啊，睇見咧，前面就已經有啲設施㗎啦。
條大斜路啦。咁啊，側邊就有個單車運動場。咁咧，沿住呢條斜路落去咧，下低咧有其他嘢，好似呢度上滑梯，但係應該係玩唔到啦。嗰邊係廁所，睇唔睇廁所？我去撞一撞啊！呢邊有啲廁所嘅設施。早晨，咁我哋睇完呢個葵涌公園啦，咁啊繼續去跑噶啦噃。咁我呢度落啦，睇下呢度出去係點樣，呢度樓梯落去。咁啊有汽水機，有停車場啊，等等設施。咁一落去咧就係應該係屠房嗰邊嚟嘅，咁我哋呢邊落去啦。呢個就係葵涌公園嘅平面圖啦。好，咁我哋繼續出發。嗰邊，沿住去，我哋就過返去海濱嗰邊。好，撳錶。我哋可以過咗對面先啦。有車，兩邊有車。前呢啲先過啦。呢度過去咧就經過荃灣華人永遠墳場同埋屠房噶啦。經過咗之後咧，就去到海濱。咁我哋繼續穿過海濱，經翻荃灣西，就落翻去青宮，繼續跑落去屯門啦。咁呢個路口再轉，直去咧就係海濱。而家去到荃灣屠房，係啊，應該直去嘅呢度係咪啊？直去啊，唔使轉啊，轉入去係嗰啲碼頭嗰邊嚟㗎。荃灣屠房。咁沿住呢條路直落去，又去到海濱，咁啊去到呢個路口。記錯啦，唔係落去啊！去呢個路口唔係轉落去，係要直去。如果唔係落咗去停車場，經過屠房咧就直去。穿過咧前面入青衣嗰條橋底，咁啊入到海濱噶啦。咁啊，一陣間我哋沿住海濱嘅海旁嗰度嚟到跑過去啦。去到呢個位咧就會見到荃園第一小學。咁呢個海濱花園個商場已經荒廢多年啦，之前變個鬼屋，而家唔知做乜嘢。咁啊，沿翻海濱裏面屋苑嗰度嚟到跑啦，之後咧跑翻出去海皮。前珠海書院，而家又係變咗荒廢咗。咁啊，跑到海濱側邊嗰度咧，有條路咧出翻去海濱公園嘅。咁我哋就沿住呢條小路出翻去。咁啊，跟住個單車徑嚟到去跑。咁啊，沿路出翻去。咁啊，側邊有網球場啊。應該熟呢邊環境嘅人咧都清楚噶啦。咁呢度咧，你經過呢個位咧可以補給嘅，因為咧有廁所、有汽水機、有飲水機，咁可以呢度 refill 咗。咁美孚跑過嚟，大約跑咗7K 度啦，咁都要補給下噶啦。咁呢個位就可以補給下。咁啊，出到嚟海濱啦。
對面就係青衣。咁啊，經過海濱嘅場啦，而家咧就跑到去珀麗灣碼頭附近荃灣室內運動場咧，大家都可以補給下嘅，有去廁所啊，或者係寄存行李。咁啊，經過珀麗灣碼頭啦，咁就而家繼續往前行。咁啊，跑到海濱尾，上呢個荃灣，呢個荃灣嘅鳥居，好靚。呢個係一個打卡位嚟嘅。咁啊，繼續向前跑。話咁快到，我成日嚟游水近水灣，頭先撞到咧一個朝頭早會游水見到嘅姐姐。咁啊，呢排練渣馬多，就所以少咗嚟游水。咁啊，跑完渣馬啦，可能多翻啲時間，就會再嚟游多啲，嚟到近水灣啦。平時就嚟呢度游水噶啦，朝頭早。跑到過咗丁蘭居橋底之後，就可以上斜路啦。咁啊，上完斜路，而家就落斜路，落去深井啦。跑下已經嚟到深井。咁我哋咧就會見到咧嘉頓麵包，由細食到大。佢呢個咧有間 shop 咧可以現場入去買嘅深井燒鵝個標誌。呢度就係嘉頓可以買到麵包、買啲餅嘅地方。有興趣咧，可以喺呢度買。到咗深井咧，有個泳灘嘅，呢度咧都可以裝到水嘅。有需要咧，可以落去泳灘廁所側邊咧有個水機。咁而家繼續去青龍頭個方向出發，過咗青龍頭啦，而家跑緊去屯門轉車站。過咗青龍頭就嚟到轉車站。睇啲太陽，呢度嘅環境都幾靚。我隔離嗰條友唔知做乜鬼嘢加速，搞到我上氣唔接下氣。我一去到屯門轉車站唞一唞。我嚟啦，停啦！到屯門轉車站啦，可以喺度唞唞補充下。咁咧前面咧有條小路嘅。落去經過橋底咧，就會見到有飲水機同埋廁所㗎。咁去到呢度咧，大約咧19 K 啦。前面有洗手間，有汽水機，咁啊喺呢度唞唞，食包神膠。好，屯門轉車站之後咧，經過呢條橋，就向住黃金海岸出發。有9 K 嘅，有9 K， 唔知搞唔搞得掂？經過呢個大欖，裡面咧就係大欖懲教所。咁我哋咧就沿住巴士站呢邊
靠左直上，咁啊去黃金海岸嗰邊。頭先咧喺下低嗰度跑上嚟，咁啊繼續向前跑過去。咁咧左手邊跑係好啲嘅，因為咧唔係坑渠蓋，嗰邊右手邊咧好多坑渠蓋，同埋條路冇咁闊，咁啊所以跑呢一邊係舒服啲嘅。去到呢個位咧，過對面馬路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靠翻左手邊綠色欄杆咁樣行，咁樣跑過去，咁啊落去黃金海岸嘅。仲有8K 去到小康站，咁啊繼續努力。咁啊沿住呢一度跑過去8公里。而家咧沿住呢條斜路上去就係黃金海岸，又上又落。去到黃金海岸之前咧有個油站，又可以買啲嘢飲補給。想食朱古力嘅話又可以買啊。去到呢度咧，觀風台，去到呢個觀風台，再靠翻左邊落去。機嚟係 video 嚟㗎，video 嚟㗎。而家咧，前面就係黃金海岸啦，好快就到啦。我哋咧仲有6K， 咁咧我哋就完成今日嘅21K啦。我哋咧去下前面個油站，去入下啲嘢飲，入下油先。咁然之後再繼續。我個 pod 咧冇電，咁咧唔知捱唔捱到我跑到最後，可能有機會要揾手機拍啦。快啲熄機！早晨，未啊？我哋跑到去屯門啦，補充下先，係咪？我哋喺美孚跑過嚟啊，少叻咁啦。要唔要朱古力？等陣先啊，揾包朱古力。呢度有朱古力喺度，呢度係咪 Snicker 啊？有2排，一人1排啦有。好啲先啊！八達通啦。係一般嗰啲。因為好多人跑啊。係啊，過2個禮拜就到，係啊，揸得馬拉松。今日去嘅條路好多啊，大家將勤保住啦。仲有啊，聽日都好多，聽日星期日啊嘛。係啊，星期日應該仲多。係啊，唔該晒，拜拜。好，嚟到呢度休息下先。我食個 Snicker，呢個補充下。到黃金海岸啦！黃金海岸嘅商場，頭先唞咗陣間，飲一支水，食咗個朱古力，又再開始啦。仲有5K， 哇！呢棵榕樹好大棵啊，好多年嘅咯。咁啊，沿住呢個直路跑。前面就係黃金泳灘，過咗黃金海岸泳灘啦，咁啊繼續沿住青山公路落去，沿路都好多新嘅樓盤啊，都好靚。哇！咁快到咗珠海書院啊！咁啊，好快到三聖噶啦，咁啊繼續沿住呢條路。往上跑，嚟到三聖灣啦！不知不覺咧，
跑咗25啦， 25啦，另外3K 就去到屯門兆康。三聖村啊，海鮮坊，食海鮮可以嚟呢度三聖，但係咧要去冬菇亭加工就好未必嘅。咁啊，繼續跑過入屯門啦，經過咧恒福商場咧，直行咧深培中學咧轉右，咁我哋就繼續跑落去。到咧屯門仁愛街市啦，仲有2K，咁啊搞掂啦。咁啊繼續向前跑就係㗎啦。咁啊繼續向前跑，繼續往前跑，應該仲有1K到啦。經過啲村屋。差唔多啦，頭先經過景豐花園，靠過右邊直跑就係㗎啦。有啲混亂，去到呢度睇錯地圖。望見家鄉啦！今日屯門嘅兆康站已經到咗啦。為咗儲夠30公里，唯有喺地鐵站側邊再跑埋800米，最後幾十米，跑夠啦，搞掂，總共係跑咗30公里，正唔正？好，好就係咁先啦。咁啊，我嘅跑步路線會分享翻出嚟㗎啦，咁大家有興趣咧可以跟住我路線嚟跑。拜拜。